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博多站，咁陣間咧我哋先喺後邊搭 JR 過別府先，因為福岡機場就喺附近，所以過嚟都好快嘅。我哋依家終於上個 JR 去別府啦，好天啊！睇下出邊，有冇見到呢個？好靚啊啲陽光。咁我哋啱啱喺咁喺附近便利店買啲嘢食。誒，你唔係食呢個咩？食過呢個先。廿度先咯。出嚟嗰陣時要唔記得攞行李，搞到你咁氣。咁呢個啊，多謝你。佢呢個入邊係有啲。Please do not smoke on this train. The next station is Pasi. 好獨喎，腐皮咧索晒啲甜嘅汁，呢個好食嘅要。睇個樣咧好似普普通通，但食落好好食。我哋而家係喺別府站，啊，終於到啦！坐咗幾耐？2個鐘啊，都瞓到都牛牛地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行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我哋啱啱 check in 完之後，嗱聲去咗浸溫泉，浸完之後開始有啲肚餓啦。依家我哋就翻去別府站。即係車站嗰度揾啲嘢食下先，係啊，車站嗰度睇下，好嘛？去睇下行過睇下啲咩食下先。唉，我哋終於坐低咗啦，揾咗一間食，呢個叫咩啊？地雞炭火燒，即係應該係燒雞，燒走地雞。我哋睇下個餐牌先。佢呢邊依家夜晚嘛，其實7點零鐘呢邊就基本比較少嘢食，所以我哋都揾咗好耐，見到間仲開鋪嘅，點嘢食先啦我哋。冇咩？係。做咩？1、2、3、4、5。乜都出嚟。OK。雞子係薑汁嘅，係啊，有葱有薑汁，又出乎意料嘅。雞子唔錯，但其實個番茄仲幾好味，都沙沙地嘅口感，同埋有啲鹹鹹地嘅汁。番茄真係好食。黑卒卒嘅小雞。試下呢個，哇！好勁炭嘅。偏鹹，好勁但好味。但啲雞係濕嘅，就係有少少偏鹹味。呢個雞係難怪佢可以送走，佢係叫做鹽燒雞。鹽燒雞啊！自己用手得唔得？哇！好熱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好食。佢啲原味好夠啊，所以烤到啲雞肉咧都皮脆脆咁樣。呢個真係好食，快啲試下先。我哋啱啱就喺呢個商業街是但揾咗一間有燒雞食嘅居酒屋，
咁啊，畢竟都係居酒屋啦，咁佢啲嘢都係偏鹹味少少。咁我哋依家9點零鐘食完嘢就翻酒店早啲休息啦。全部都冇開。食到啲聲啲，係咯，條街全部都冇開嘅。你睇下條街都係黑蒙蒙嘅。咁跟住我哋依家早啲食完嘢，翻酒店休息，聽日上午就過去地獄巡禮巡佢啦。Hello， 早晨啊！我哋依家食完個早餐，就行去前面個車站買飛去地獄巡禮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睇下，哇！條街都仲係冇咩人。今日就好啱去戶外行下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依家去前面嗰個觀光案內所買飛先。啊，到啦！睇下呢度。觀光案內所啊！你好，會上這麼哇，這麼厲害！飛轉巴士。這個巴士的那個時間表也有嗎？有，是在這裡。你們想去，今天只有去7個地域是吧？都去都能去是嗎？我們都能去，都去。來得及，大概3-4個小時就。可以。今日都買就過。買這個，還有這個，買這個。好的。咁我哋依家買完嗰個飛就呢個搭車。係啊，過去穿過呢個車站去翻西面就去搭車啦。啱啱嗰個估唔到識講普通話嘅係一個西人姐姐，但係都好方便啊！佢反正英文、中文，但係應該係普通話。佢唔知普通話識唔識啊？反正佢普通話肯定好好。咁我哋而家買完就過去搭車先。上車啦！上車啦！有位坐啊！哎呀，落車到啦！見到呢堆停車場，海地獄就喺前邊啊！我哋先入去換飛先。今日閒日都應該唔係好多人嘅，係咪？背晒光，完全睇唔清。咁你喺後邊。啊好啊，見到啦，回眸下啦。走晒。到啦，我哋就喺呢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換咗飛啦。呢個係邊？睇下咗。咁我哋就攞嗰個海地獄旗出嚟。我哋已經係㗎啦，冇咗㗎啦。啊，冇咗㗎啦，哦。已經係。即係可以入得去啦。係啊。OK， 到嚟之後見到嘅第一個噩耗，極樂饅頭，臨時休息。一場嚟到冇得極樂啊！我哋頂，有冇搞錯？咁可以睇下嘅，諗住喂食下極樂饅頭，點知冇得食喎？頂！點會冇嘅？佢係咪得呢個位有極樂饅頭？我記得係。係啊，到時睇下咯。係喎，熱帶水嚟喎。好雙酸嚟啦，好多唔同啦。而家我攞住呢個扮極樂饅頭，P 佢極樂饅頭喺度。唉，心都痛。嚇？嗰度啲人喺度做咩啊？呢度係入去海地獄㗎。哦，呢個係抌漿㗎。哦，嗰個 top 嗰個係喎。哇！佢啲硫磺味係有一陣臭腳味嘅真係。咦？你睇下。
佢係周圍都會有啲煙，佢嗰種味即係有啲臭腳，冤冤臭臭咁樣。OK， 先邊度啊？呢個啊，第一個啊嘛，呢度有名噶嘛。嗱，係啊，海地肉。係啊，抌佢。嗯，我呢個有冇反轉啊？唔係反過嚟。係咯，我漏呢個。哇，好冤啊 ！Yes，OK。你嚟先。跟住入嚟呢邊咧，仲有好多紀念品賣。我哋行呢邊啦，睇睇。你行完咗先叫你又買紀念品。係咯，佢呢度會唔會有？呢度都冇記錄饅頭賣過。啊，佢呢度呢啲紀念品好得意啊，全部都係呢啲鬼。誒，撞魚有冰箱貼喎，海地肉嘅。哦，佢唔會每一個地肉都有自己嘅。唔係啊嘛？咁識玩啊！我呢邊好可愛。啲物都好得意喎，你睇下。海地肉嘅物。對喎，擺布丁喎咁多。喂，佢係就喺呢。咁搞法，我哋每一關係喎，咁搞法唔掂嘅喎。你喺啲村嗰度呢？好，我哋快啲穿過呢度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我哋快啲穿過呢個買嘢嘅地方，去咗海地肉先。哇！出到嚟呢個臭雞蛋味好勁啊！睇下先，呢個就係傳說中98度嘅海底，哇！真係好藍喎。好難啊！即係親眼睇咧，啲水係真係好藍。平時睇片睇得多，但係親眼睇真係都幾靚。啱啱影相啊！可以啊，你想喺我哋喺度影？喺度咯，驚咪咁樣影落嚟一齊。可以啊。呢邊就有啲鳥居，我哋都可以慢慢行下。但係呢個地方整體咧都唔算好大嘅，就係好似一個好迷你嘅公園仔咁樣。咁北京可能都有7個池啦。咁聽聞呢個已經係最大嘅。咁啊陣間睇下其他池到底係點樣先。有條小路上嚟嘅話咧，呢度就有個赤池，即係迷你嘅血池啦。好多人都話差唔多，但係個 size 就細啲咯。即係如果你話趕時間唔睇嗰個，可以睇呢個都得。咁啊，睇落去都似模似樣啦，應該就係細少少。哇！真係好紅，好似啲泥漿咁色嘅，好似啲藍魚啊！你嗰個影肯定好靚。係啊，好似啲藍魚咁嘅色嘅。爽快感。我要買呢個。你呢個啊？爽快感好咯。凍唔凍㗎？應該好凍，夠唔夠凍啊？應該係嘛？真係爽啊！既然我哋食唔到呢個勁樂饅頭，我哋就布甸都要整翻個布甸。不點啊？放翻嗰啲。two spoon。布甸要趁涼食，布甸要趁涼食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。地獄蒸燒布甸，睇下佢點樣蒸燒法。因為我哋坐埋咗喺邊邊，出邊仲有個叫做戶外仔嘅景。咁我哋試下布甸先，呢個布甸叫做地獄蒸燒布甸啊，試下先，跟住埋底會唔會太深？下邊嗰啲汁嚟㗎，焦糖，試下有冇？焦糖好苦啊！有嘅。
個面頭嗰陣咧就，其實個面頭嗰陣都係少少苦，但係就哇，就好似似甜蒸，即係嗰啲燉蛋咁咯。哇！但係底下嗰啲焦糖真係好似啲濃嗰啲咖啡咁，好甘喎。但係一齊食就好啱，因為佢面頭嗰陣布甸會甜少少。